認識死亡，把握今天，好好活着。關於快樂的死亡，中國人文化即係死亡係一個禁忌嚟㗎嘛，硬係就好似唔使死嘅做人咩，長命百歲真係唔使死。跟住咧就話，就算有啲老人家話啊，我都就嚟死啦，都話唔好咁講啦，你長命百歲都會係咁樣咯。大家理事。係啊係啊，即係佢哋係即係我哋嘅文化，但係喺當地嗰啲人，因為佢哋有信仰啊。佢哋有信仰啊，所以佢哋唔係好怕死。就算你而家加沙咧，佢哋都話咧。所以點解咧？而家喺加沙咧，每一個死咗，就算 BB 都係啦，佢哋都叫殉道者嘅，即係佢哋係為個民族、為嗰個土地，即係面對敵人咁樣犧牲咗，所以叫殉道者。咁咧就會上天堂噶啦，即係會因為呢啲咧殉道嘅咧就去阿拉嗰度噶啦，即係佢哋係深信不疑嘅喎。咁同埋咧，你睇下咧，就算佢哋渣都用啦，冇晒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好奇怪，即係譬如就算基督徒都好啦，咁佢哋會質問：喂，嗰個神去咗邊啊？係咪？但係咧，佢哋伊斯蘭教徒係唔質問嘅喎，佢仍然都係仲係好虔誠嘅。佢唔會質問嘅，佢會覺得咧，凡事就算不幸幸福都係神嘅旨意嚟嘅嚇。就算佢哋而家面對嘅不幸咧，都係神嘅旨意嚟嘅，或者係考驗佢哋咁樣咧。所以就算即係你會睇到啦，譬如話齋戒月啊。即係好多嗰啲節日啊，或者新年，佢哋仍然咧就係啲間屋俾人炸咗啦，喺啲頹垣敗瓦咧，佢哋仍然都仲係禱告噶、祈禱嘅，成班人喺度祈禱，係完全唔會埋怨嘅。咁就算咧有即係死咗啦，咁你咪，因為佢哋係深信係咁樣咧，會經歷過苦難之後咧，佢哋會係進入一個美好嘅世界，就係上天堂同阿拉一齊。嚇，所以因為佢哋一個信仰令到佢哋咧。係可以，即係當然係好痛苦啦，但係咧可以比較跨越啲咯。所以反而咧，譬如我哋中國人文化咧，其實我喺我哋中華文化都有好多講生死嘅，即係譬如你莊子一啲嘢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我哋又吸收唔到啊！即係咧，我唔知啦，即係比較少啲思考死亡，同埋咧時硬係覺得咧，即係死亡係遙遠嘅嚇要就算真係要面對啦，都擺落床下底啊咁樣。其實咧，佢哋嘅信仰同佢哋嘅生命真係二合為一啊！我識嘅伊斯蘭教徒真係好虔誠㗎，佢哋真係咧好記得一日5次祈禱，係而且好虔誠，就啲小朋友都係嘅，即係咁佢哋一出世就係伊斯蘭教徒啦嘛，咁受影響。即係譬如話我帶啲加沙幾個小朋友去澳門啦玩啦，佢哋玩到咁上下咧，哇夠鐘，佢哋真係祈有臨瞓之前排隊，即係幾個細路排隊咁真係佢哋唔可以，即係佢哋好忠於佢哋自己嘅信仰嘅。就算飲食都係嘅，哇你俾咩食佢一定唔係，喂係咪哈拉㗎？你先好俾我食啊咁樣。係啊，即係咧你會睇到咧。我會覺得，所以我會覺得咧，其實有信仰嘅人係好幸福嘅。即係我自己嘅體會啦。嗱，即係譬如我識有啲醫護人員去咗加沙嗰啲咧，嗰啲佢哋都係有信仰，你先去到㗎。你冇信仰咧，你去到嗰度你真係唔俾導彈炸死，你自己都會有好大嘅創傷嘅。但係譬如我識有個男護士啦，佢去完一次就去咗2次啦。又再安排咧，明年1月再去啊！佢覺得咧，因為佢係一個好虔誠嘅天主教徒，佢覺得人生嘅意義咧就係要輔助弱者，係貢獻自己咁樣。咁佢退咗休啊，60幾歲咯喎，咁佢就去貢獻自己嘅所長去救人啊，各方面呢個就係佢人生意義。同埋佢話咧，佢要喺佢哋仔女。佢有孫㗎啦，喺個孫做一個身教啊嚇，佢覺得呢個係天主嘅 calling 嘅。咁佢哋點面對死亡咧？有個女護士，
佢真係從來未去過呢啲地方啊，又未見過啲荷槍實彈軍人，咁佢就申請去啊。咁咧，佢話有一次咧，佢真係從來冇感覺到死亡係離佢咁接近啊。嚇，佢即係可能真係下一步就死，因為嗰次咧就係以色列咧掟咗啲導彈喺個難民營嗰度，唔係火燭啊，個炸彈啊，睇住啲人燒死啊！即係啲仔女都睇住啲老豆燒死，佢話咧：哇！嗰時好多傷者過嚟啊，咁樣咧，哇！啲導彈嘣嘣嘣，佢真見到好多傷者係咁樣運入個醫院，佢直情覺得咧眼前，哇！直情一暈咧，咁啲導彈就好似喺你隔離咧，佢就覺得嗰刻咧，佢可能會死啊，但係咧佢好安然接受，因為咧佢會覺得佢去加沙咧服務咧係一個 calling 啊，係一個 call， 即係一個天主上帝對佢一個 calling， 佢話咧，既然間佢係上帝召喚佢去嘅，如果喺上帝嘅召喚底下佢犧牲咧，都係上帝嘅意志，所以咧佢嗰一刻咧就突然間好寧靜喎，佢就係覺得佢好安然接受自己會犧牲啊，係而且係佢犧牲都好有意義啊嘛，因為佢喺嗰度你唔係無情情俾車撞親嗰啲嘛，佢真係去服務去幫嗰啲人而犧牲啊嘛，所以佢突然間係好安然接受，所以我都寫一篇文咧，我話有信仰的人是幸福的，即係佢係因為你有信仰，真係即係佢哋唔係指望呢一世啊，佢仲有即係咩啊？雖然你話當然佢唔係好似佛教咁有輪迴嗰啲咁啦，輪迴你都唔想輪迴啦，係咪？咁你就算投胎做人都未必想啦，即係你會想去彼岸啊嘛，即係你會有另一個世界，更美好嘅世界係等待你嘅。啲嚟呢一世咧，根本就係可能贖罪啊、懺悔啊好多嘅，即係你任何一個宗教都係咁樣噶嘛，即係你基督教都係啦，嚟呢個世界你 repent 嘛，你 repent 完之後咪上天堂咯，係嘛？咁你佛學都係啦，你修行啊嘛，你今世修唔到，你咪下一世咯，係咪啊咁樣？所以咧，我會覺得即係變咗咧係透過死亡咧。反而令我思考咧信仰呢樣嘢，但係信仰又同宗教唔同嘅噃，即係你信，即係你話，即係譬如話呢個西方嗰時覺得咧，我哋有宗教，我哋有信仰，所以咧有道德規範，呢樣嘢又冇個等號嘅，就會覺得我哋中國因為冇信仰，所以咧覺得我哋中國人咧冇乜道德咁樣啦。但係其實我覺得真係唔係啊，其實我哋咧。都係其實喺中華文化都係有個信仰。我哋講天道啊嘛，即係大家個叫法唔同啦嚇。即係你講老子嗰啲，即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透過思考死亡咧，令我咧諗到好多喺哲學嘅層次，同埋咧，即係回望翻自己嘅文化，反而回望翻我自己嘅文化。呢個教宗啊，方濟各啊，有一個演説啦，喺一個 social media 傳嘅。咁佢大約嘅意思咧就話咧，太陽咧唔會照耀自己，唔會向自己照耀，係向呢個世界照耀，唔會淨係照耀自己。河流唔會飲自己嘅水。咁佢其實想講咧，你睇到咧，成個宇宙萬物咧都係有個利他主義嘅，即係唔係自私嘅。如果自私咧，根本生存唔到嘅嚇。咁樣咧都係一個利他主義。咁樣人即係意思就話生存嘅生命嘅意義就係在於呢樣嘢。佢話咧，如果你能夠令自己快樂固然好啦，但係如果你同時亦都可以令別人快樂咧，更加好，即係生命更加美好。咁樣咧，咁後尾咧唔知點樣深刻，即係我睇呢個方濟各呢個 speech 我覺得都幾係喎咁樣。即係當然呢個其實都之前有人講過啦。咁我覺得老子咁我睇咩。佢有一段嘢咧，咩無其師而成其師啊嗰啲咁。我話唔係喎，呢個方濟各咪係咁講啦。我話其實即係方濟各講過係白話文啫。咁我冇理由老子抄佢，咁佢梗係抄老子。咁我同我黎巴嫩個朋友講，我話喂，我覺得方濟各嗰篇文咧，完全係老子嗰段嘅白話文嚟嘅。咁咧我話你唔好其實我喺我哋嘅中華文化都有講呢樣嘢，即係講慈悲啊，講呢啲咁樣咧。咁嗰個黎巴嫩朋友反而講俾我聽咧，佢話你唔知咩老子我嗰段嘢係嚟自《道德經》嘅。咁佢話你唔知《道德經》咧，其實係影響住西方嘅啟蒙運動啊。
佢話好多譬如話咩辯證法啊，乜全部都係譬如無為而治啦，嗰個咩隱形 invisible hand 啊，即係嗰個咩 Adam Smith 講，即係發展即係所謂自由經濟啊，其實係嚟自老書嘅無為而治啊，即係最好你唔好管啊 ，invisible hand 會搞掂啊咁樣。咁咧譬如話佢話托爾斯泰個全部都好敬仰呢個老子，佢話佢嘅《道德經》尤其喺疫情啊，超過聖經啊，一路嚟講聖經都係即係世界銷量咧係排第一㗎嘛。佢話喺疫情咧，《道德經》已經超過啦。我話唔係嘛咁樣咧，就佢話咧喺德國咧4個家庭咧有一個家庭有《道德經》啊，4個家庭之中已經有一個，即係1/4。我話係咪真係？跟住佢又講好多譬如話尼采啊、托爾斯泰啊、黑格爾啊，仲有好多㗎。我話咁離奇咁樣，咁我係唔係㗎？翻去真係 Google， 真係喎，即係影響咗啟蒙運動啊！你唔好話，即係你講現代化，即係你西方現代化就係從呢個啟蒙運動開始，即係咩文藝復興啊各方面。咁你唔好話哇，原來我哋反而影響咗喎。但係我諗下，點解我哋喺香港嘅教育咧係完全冇啲中華文化教育嘅？即係覺得你講咩中華文化咁啊？有時真係老土咗啲嘅。香港教嗰啲而家咩國情教育啊，嗰啲全部好老土嘅。但係你真真正正即係走翻入嗰個典籍啊，所以有大陸有一本叫《典籍中的中國》啦，我覺得好好啊嗰個拍法。咁譬如《孫子兵法》，其實都係叫人哋唔好打仗啊。到最後啊，到最後咩不屈咩人咩啊嗰啲我兄咁啫。咁我會覺得嗱，即係咧後尾我諗咗好多嘢啊。其實即係你透過即係死亡，即係你透過即係經歷別人的死亡係咩？即係你會諗生存嘅意義㗎嘛，生命意義。咁你會覺得即係日日你會諗信仰啊咁樣。我會覺得喺我哋嘅中華文化唔係冇信仰嘅喎。其實你睇個《道德經》咧，其實我哋係睇成個宇宙，即係個法則啊嚇。即係其實《道德經》老子講咧，即係話利他主義呢啲咧，其實到點解話無其師而成其師，到最後你都係自己 benefit from 呢樣嘢嘅嚇。咁我會覺得即係話咧，其實宇宙嗰個 law， 即係我哋即係話要做人做嘢要合乎天道啊嘛。即係你唔合乎天道，咪大家都散咯。即係話。如果大家都自私嘅時候，其實到最後自己都受害嘅。其實你做一件即係利他嘅嘢，唔係話你特別係好好嘅人，而係你明白到個天道呢樣嘢係做一啲合乎天道嘅事。每個人都係應該咁做嘅。佢咁做唔係你特別好，而係可能你真係有一種覺醒。即係需要一種 awareness 嗰種覺醒咁樣啫嚇。所有嘅文化都係互動嘅。可能佢會有啲嘢吸收咗，但係因為你始終咁多百年以前，同埋嗰個地方咁遠咧，即係佢真係好吸收清楚嘅機會，就唔係話而家咁方便。係啊。其實我覺得有一樣嘢好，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就係，當你嗰個思想係去到最高層次嗰時咧，呢啲道理就會相似㗎啦。道理就點啊？就相似嘅。係啊。係嘛？即係可能你做一套《道德經》，我做一套尼采嘅哲學或者超人哲學或者諸如此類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到一個好高層次嘅思想境界嗰時咧，你就會諗嘢出嚟，係好多嘢係 similar。當然個 language 唔一樣啦，但係嗰個思想係好 similar。所以有啲人話，所有宗教都係歸一嘅啫，咁都係可能歸於一個宇宙嘅真理。係啊，一個天道咯，我哋講下。個 approach 點樣去行？係啊。咁同埋你點樣去演繹佢啫嘛？係啊。每個人都係驚死嘅，OK？因為你唔知道死之後嗰個世界你掌握唔到啊。即係你點講？你去一個地方迷失咗路。你都會驚噶嘛？如果你知道嗰條前面條路係咁行，咁你反而定好多喎。係嘛？咁當然啦，你有個宗教或者一個信仰，你好相信呢樣嘢，咁更加會令到你平靜啦。因為你知道我死咗之後，我會上天堂噶啦。咁佢個信仰嗰個信心好大啊嘛。咁佢咪減少咗佢嗰個痛苦啦嚇。咁但係有啲
係冇宗教嘅，佢都唔知點樣對。即係好係啊，係唔知去邊係啊，同埋佢覺得今有擁有嘅嘢可能眯埋眼就冇晒，灰飛煙滅啊！可能今好有錢，唔知就將來係點嘅喎。係啊，咁尤其是信佛教嘅，咁可能變咗隻狗或者變咗乜嘢，你都唔知噶嘛，係咪？即係你未必肯定啊，所以你話誒我今世做好好事，應該下世都好嘅，但係都唔敢肯定噶嘛，好多嘢係唔知嘅，係啊。咁所以呢個係令到人哋係有個恐懼嘅，即係死亡。其實土耳其東南部以前都係敍利亞嘅嚇，咁樣即係個文化好相似。咁嗰度咧就好多敍利亞嘅難民嘅。咁有一次我食晚飯9點鐘啦已經，咁有個11歲嘅細路仔賣紙巾啊，其實佢係一個敍利亞難民嘅小朋友嚟嘅。咁我就話你食咗飯未？佢話佢未食。咁原來當地咧有好多嗰啲難民小朋友為咗幫補家計咧，一放學咧就即刻咧就衝去啲超市買紙巾，然後咁樣買幫補家計咁樣。咁我就話你咁啊嗰個經理咧就嘅餐廳經理就趕佢走。驚騷擾啲客人，後尾咧佢又再翻嚟，咁就問我：佢話你頭先係咪想講話想請我食 dinner？佢話我可唔可以 pack 啲嘢翻屋企拎俾阿媽食？咁我真係諗下，突然間我真係咪好 touch my heart 咁樣？咁我喺嗰條街，因為我酒店都係住喺附近時見到，因為後尾我有跟佢翻屋企嘅，真係家徒四壁嘅。咁樣咧跟住咧我喺條街時撞到佢，來來去去都係着嗰件衫起積㗎啦，因為原來咧其實我係6月㗎，都係熱㗎，但係點解着長袖衫？原來佢咧走爛嘅時候咧有好多傷痕啊，咁佢想 cover 遮住咗。跟住咧我話買件新衫俾佢，佢遲一回都話我寧願你買俾我妹妹啊！你睇到佢咧，係啊，唔係淨係佢㗎喎。咁我因為戰前戰後都去過咁伊拉克咁樣，咁我其實佢係3月開戰啦，嗰個2月我去，咁我去到咧喺巴格達，其實發覺咧，即係鄰居佢理得你信係邊個派系啊？嗰時真係冇㗎，即係譬如遜尼派啊、什葉派啊，甚至到天主教徒，佢哋都係喺嗰個社區都係咪老百姓咯，係咪？即係好融洽嘅。咁我就我住嗰個酒店咧，對面咧就有個教堂嘅。咁咧咁有個家庭住喺度，因為佢係比較窮，咁啊教會又俾個地方佢哋住咁樣。咁我有去探佢哋嘅，咁咧就有嗰3個小朋友咁好可愛，我都影咗相嘅。咁咧就咁啱呢個教堂咧就喺個新聞局後面，喺新聞局後面嚇。咁咧就咁佢哋咧其實咧好得人，佢哋咧就算係我講土耳其嗰個細路咧，同埋嗰啲難民咧。佢哋真係完全冇開口問你要嘢嘅，即係冇個擔心，唔貪心啊！總之我呢個都係我自己嘅 personal encounter， 我唔知其他，即係我好難講話全部人都係咁。但係我所接觸嘅就係咁，就我去嗰個家庭咧係冇問，我哋就嚟打啦，你可唔可以咩？冇嘅，而且咧佢哋好願意去一見到啲客人咧，因為佢哋會覺得咧 visitor 客人就係阿拉真神送俾佢哋嘅，係阿拉真神嘅客人嚟嘅，貴賓嚟嘅，所以佢哋對客人咧係好客氣，好照顧。佢哋係願意咧，佢哋窮咧都願意拎晒佢哋啲屋企僅餘嘅物資拎晒出嚟去招待你嘅。呢樣嘢係令到我係喺佢哋身上學習啊，係一種學習嚟嘅。咁樣咧，佢又拎晒啲嘢嚟咯喎，佢哋都冇啊，即係佢哋仲話要因為打仗啊要儲糧啊，但係佢咧見我嚟咧都拎晒嚟到煮嘢俾我食啊咁樣。咁我有同佢哋傾偈影相啊咁樣。咁樣咧，咁我對不起，我臨走咧，佢亦都送個禮物俾我，嗰個有個牌嘅叫 Sweet Home。Sweet Home。對不起，我好眼淺啊，因為咁樣咧，咁啊叫嗰個牌啊 Sweet Home，咁我個牌而家都仲 keep 住嘅。咁後尾係即係係啊，佢哋因為家庭觀好重噶嘛，咁咧跟住咧，我7月啦，當年又再去過啦，我就揾呢個屋企嘅，因為我都有啲詐忌啊，我死啦！前面就係新聞局，因為嗰陣時候會炸。首先要炸嗰啲政府機構噶嘛，咁我去到咧真係炸爛晒，全部爛晒。咁我嗰個酒店有個受惠噶嘛，咁我就話喂，嗰度有個 family 噶喎，去咗邊啊？炸死晒啦咁啊！係啊！哇！我突然間，你明唔明啊？幾多人？我哋嗰陣時見
一家5口咯。一家5口。係啊，我影咗好多相㗎，又有聖母像啊，佢仲即係祈禱啊嗰啲咁樣。我嗰一刻嗰個感覺啊，其實我寫咗喺書嚟，中東現場，你快啲揾翻嗰個伊拉克嗰個 chapter。我嗰一刻就真係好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我可能咧同佢哋，即係我好近啦，因為我時去探佢哋啊，因為嗰幾日都係咁樣，一家5口喎，啲小朋友好可愛嘅喎。我嗰一刻咧，我竟然間係喊唔出啊！我係直情成個人好，即係個腦一片空白，個腦係一片空白。俾唔到反應，企咗喺度，我直情好似無語問蒼天嗰啲無語問蒼天啊，欲哭無淚嗰啲咁樣。我直情哇，即係嗰種衝擊咁樣，咁你真係會咩叫戰爭啊？係咪啊？咁戰爭咪都係等於死亡、毀滅同死亡。但係嗰個守衛冇嘢嘅喎，佢好人死晒啦咁樣喎。我直情即係要定一定神啊，要定一定神。咁我就幫佢哋念咗一段經文咁樣，我喺嗰個地方嗰啲咁樣。咁我亦都希望真係好似佢哋嘅信，真係去咗阿拉嗰度啦嚇，即係唔需要再受痛苦啦啲咁樣。再生節，即係除咗齋戒月，咗一個再生節啦。佢哋嘅再生節咧，因為我喺巴格達就碰到啦。咁我識咗一個有錢嘅太太，咁佢咧喺度睇樓喎。我話哇，我咧就嚟打仗，你仲睇樓咁樣？跟住佢話我都唔知幾時打，但係我要生活喎，我真係唔夠地方，我真係要去買俾我屋企人咁樣。咁後尾咧有一次咧就係新年啦，再生節就放假，咁我亦都冇採訪啦。咁嗰個有錢太太咧就話：喂，你今日想去邊啊？咁我話想去巴比倫。我諗下巴比倫一打完，梗係變美軍基地，去睇住先。原來佢嘅 home town 都係巴比倫噶嘛。佢話：我帶你去啦，我車你去啦。咁佢有架吉普車嘅。咁我上吉普車，見到後面，哇！乜成沓都係銀紙嚟，一大沓咁綁住嘅。美金定係？唔係美金，係伊拉克錢。佢好容易貶值嘅喎。係啊，係貶值，一美金唔知2000幾啊，所以咧你唔可以換錢換得多啊。如果你話要換100蚊，嚇死人啦！佢話你拎唔到啊咁樣。咁跟住佢一沓沓銀紙，咁我就直覺就話：唉，梗係想走佬啦，打啦嘛，梗係想套現走啦咁樣。但係去到巴比倫咧，我見佢咧一路行一路即係攞咗沓銀紙喺度派喎。咁我就同佢講話：你識㗎？唔識㗎？咁我嚇，即係新年啫。我哋新年派利是都係派俾熟嘅嗰啲熟嘅人噶嘛。我唔識。佢話係啊，因為再生節咧，佢哋嘅伊斯蘭對佢哋教導咧，就喺呢個節日咧係有錢人派錢俾窮人。佢哋好虔誠，真係會 follow 咯嚇。佢話我哋要有錢人派，即係唔識嘅都要派咁樣。哇！我真係覺得其實呢個教係咪我要重新認識咧？唔係淨喺媒體上面咧去認識咧，係嘛？你媒體你梗係有好多咩？同埋你頭先講個自殺炸彈咧，佢哋冇諗過。其實我有問過佢哋㗎，覺得係好不公不義啊！嗰種仇恨令到佢哋咁樣做啊，係佢哋嗰種含冤委屈，即係嗰種令到佢哋係咁樣。我寧願去犧牲，為咗族人去犧牲。俾佢哋即係嗰類咁樣，佢嗰種仇恨嗰種表達就唔係話咧我咁樣就會上天堂啦，就乜乜。其實喺佢哋嘅教嗰度咧，真係不殺，所有宗教都係唔能夠殺生噶嘛，即係唔能夠珍惜生命咯。珍惜係唔去殺人噶嘛嚇。同埋佢哋個清真咧，點解清真咧？我又覺得真係好好，即係佢話咧係最無痛嘅方式去即係再生啊！用無痛嘅方式，佢哋係一刀過咪死，唔係好似我哋咁樣。你去到街市啲田雞剝咗皮都跳下，嗰啲雞咧周飛雞，生藥達到佢死就死。係啊啲魚啊，然後跟住咧殺雞，慢慢流血，割一條雞，哇！我真係覺得鵪鶉至慘啊，剝皮啊。係啊，咁樣咧，佢哋就係話要最，雖然佢話咧，仲要咧係佢哋宰割佢哋之前咧就要祈禱。即係話咧，好多謝佢哋用佢哋嘅生命，去養我哋嘅生命。即係我哋係
用一個好感恩要同佢祈禱，即係多謝佢哋，咁啊先至用一個都冇。話冇咗，咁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好科學嘅，因為咧如果你動物恐懼咧會釋出毒素啊，所以佢仲用最無痛咧，其實嗰啲肉咧係好乾淨嚇，所以咧有時咧我去到中國咧大陸咧，我都會揾啲清真，我覺得啲肉咧比較乾淨啲嘅，所以你會了解到佢哋咧，譬如對動物啊。對殺生啊，即係佢哋都懷有一種我感謝你俾咗個生命我哋去養育我哋生命，即係譬如其實基督教都會話臨食飯之前都祈禱多謝乜嘢啦，咁當然佢話多謝神賜俾佢食物啦，但係佢哋話更加直接就係多謝嗰個生命，即係嗰個動物賜咗食物。直至目前為止係發現即係最新嘅一個考古據點係12000年嘅，咁我睇到佢哋啲同學已經有一個所謂生活啊，有生活嘅模式。原來咧喺即係推翻咗歷史學家同埋考古學家講話咧，人類文明咧係始於5000年啦，但係原來12000年咧已經有個文明喺度，即係遠古文明啊。咁咧有一出嚟好得意叫做遠古文明嘅啟示錄。咁嗰個英國記者嚟嘅，咁佢就咧係去追尋遠古文明，就發覺咧，即係洪水時代各方面，其實咧之前有好多古文明嘅失落啊，嚇，咁咧就失落啦嚇，然後再嚟過啦，咁所以咧我哋講嘅世界末日咧，其實已經末日過好多次嘅，即係由頭再嚟過，所以變咗咧就係我哋而家講又面對可能世界好亂啊，大家都覺得哇會唔會有啲人喺度啲話聖經啊末日啦咁樣，其實咧到末日唔係我哋所理解嘅末日嘅，可能即係話個文明衰退啦嘛，係文明衰退，咁我哋又翻去野蠻時代，咁又咁樣冇咗，但係亦都有劫後餘生又再嚟過，即係其實你研究遠古嘅歷史，發覺好多個文明咁樣一路咁樣。即係又再嚟過，又失落之沒落，係又再嚟過，又再嚟過咁樣，咁樣嗰套紀錄片幾得意嘅嗰套紀錄片嚇，咁即係你研究翻嗰啲古文明嘅，即係突然間唔見咗，點解咧？即係佢其實都係一個教訓嚟嘅，即係一個歷史教訓嚟嘅。我訪問完個查維斯個總統，咁咧其實咧。拉丁人咧，拉丁美洲人真係好隨意嘅，佢唔會研究天氣，咁我哋就搭嗰個小型飛機啊，佢又載翻啲議員咧，都係坐10個人嘅，佢唔會研究可唔可以飛啊？走啦，飛啦咁樣喎，點知道飛到上天咧就暴風雨啊，暴風嗰個飛機又渣喎，哇！直情好似過山車，哇！死啦！我真係嗰一刻，我覺得我會係啊！我嗰刻我會覺得死啊！我都驚㗎。你即係咧，譬如話你平時去預備死亡咧，但係嗰一刻原來都係好驚嘅。咁咧我話死啦！今次我真係死啦！咁咧我仲帶埋朋友個仔幫我做翻譯，我話真係唔好意思啦，仲累埋佢。但係你知唔知嗰一刻咧，我係諗乜嘢咧？我話唔係喎，好唔抵喎！啱訪問完總統就死咁樣。出咗邊稿先係啦。唔係啊，咁我竟然間將我啲 notes 咧，我有冇膠袋啊？喂，我望佢係個海嚟嘅，係個加勒比海啊！哇，原來我係咁樣死嘅，即係每一個人都會好奇怪，即係都好好奇你係做到最終係會點死噶嘛？但我望哇，原來我係跌落個加勒比海喎，我都覺得幾浪漫咁樣咧，但係。咁我啲筆記啲人都冇知道，咁樣我就攞個膠袋包住，即係咧都揾到我筆記，我即係知道我之前做過啲乜嘢啦。咁樣嗰一刻我真係覺得死㗎，咁佢跟住咧死唔去喎。平安降落Caracas 啦，我落到個機場，大家都攬住啊，大家就好似死而復生咁啊，大家攬住真係喊，我真係忍唔住喊，大家即係咧好似重生啊。三島由紀夫啊！臨死之前咧，佢最後出咗一本通俗嘅書嘅，叫做性命出售啊，孤本嚟㗎啦。如果你要睇，要問我嘅，孤本唔再出啊。性命出售啊，佢就係講呢個啦，死亡啦。嗱，即係佢入面咧係嗰個男主角咧，佢覺得佢咧有一次咧唔知點樣咧有人跌咗份報紙，咁嗰啲紙咧嗰啲字粒咧。變咗好似嗰啲蟲咁樣啊！
呢啲捐來捐去，佢就發覺咧，其實人生真係冇意義，我哋都係咁樣營營役役，都好似啲蟲咁樣，周圍咁樣都毫無目的、毫無意義咁樣躝來躝去咁樣，咁佢就想自殺啦。但係咧，每次自殺都唔成功喎，咁佢就將佢性命出售啊！咁啲人咧就買佢條命去做研究啊，或者乜乜乜，到最後佢俾一個黑社會買咗佢條命啊！咁佢就炮灰啊！咁佢當佢面對死亡嗰刻咧，佢周圍逃命啊！咁咧，咁佢孭埋一個嘅時候，佢先發覺我想死，但係當而家真係要死，佢先發覺原來佢係咁膽小啊！嚇，原來咧佢仲有活下去嘅原因咯，或者原因係啦，諸如此類，先至去醒覺呢樣嘢。所以所以我都唔敢講，即係譬如話啊，我而家好先 prepare myself for death， 但係到你嗰一刻咧，可能呢個都係人性嚟嘅。面對嘅時候都有唔同。嚇，但係可能會好啲咯，可能會好啲咯。我識有一個中醫朋友咧，佢話：咁我都話，其實生離死別真係好痛苦啊咁樣。佢話係啊，但係就每個人都會面對嘅，所以話咧，佢而家咧學定佛都係會舒服，即係希望能夠參透生死，希望會舒服啲咁樣，即係會咁樣咁樣。咁咧，我聽完佢講咧，我都會覺得咁都係喎，即係人，即係我都頭先講話，人真係一定要有信仰，即係你會死得坦然啲啊，係啊係。即係你如果冇死亡，你唔會思考生命嘅意義，就係因為有死亡係逼住我哋思考生命嘅意義，同埋我哋同世界啊、同宇宙啊、同周圍嘅人嘅關係。所以其實死亡咧都有積極嘅意義喺度。